天氣開始凍 ，Carol 咪咪收埋了。浸大 Mission 向來大方，每次出席活動點都會俾條事業線大家睇下嘅。但係近日唔知係咪天氣開始轉凍，連咪咪都收工啦。Carol 就唔性感啦，性感呢一 part 就留翻俾啲唔怕凍嘅朋友啦。今日嚟玩㗎嘛，今日會暖咩？冇啊，都係識個 event 咁樣。今日嚟玩嘅，咁就同埋都而家開始凍啦，咁所以就係咯。會唔會濕色咗啲啊？其實今日都其實自己都唔係好舒服，同埋其實我今日都淨係瞓咗2個鐘頭覺，因為我尋日因為我呢排就好忙啲功課，咁我就今朝早7點鐘先至瞓，咁到瞓咗2個鐘頭，然後又再起身考試，同埋又要 present 咁樣，咁所以其實而家都幾攰啊個人。